喺考試之前，各位同學，我哋又要考試啦。我哋今日會考中文科。如果你喺考試入邊需要使用計數機嘅話，請你檢查計數機嘅外殼入邊有冇夾住紙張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，唔識答添。咦，但係我有個計數機喎，不如等我試下計下先。咁不如就咁啦。究竟馬有翁有咩態度值得我哋學習呢？就係1+1等於3。個酸輕輕，伊拉蘇打 pop。The next day. 喺老師改卷嘅時候，哇，0分都做得好啊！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拜拜。臨走記得訂閱一仔頻道啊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